我甲乙丙丁，你個無勁更新人貴，玄學渣。玄學渣。OK，咁我哋今日翻到嚟啊，咁我哋又有新朋友啦，好開心啊！呢個節目咧，自從開始咗訪談之後咧，都唔需要孤軍作戰啊，係啊。咁啊，今日咧就請到咧HK Numerology 嘅 Blue 解讀師啊，佢話自稱唔可以叫自己做師傅喎。咁我哋都陣間可以同佢傾下個中原因啦。咁我哋首先慣例嘅，一定要拍手掌先嘅，係啦，耶！今日坐喺度都好開心嘅，咁我自己錄嘅經驗都唔多，所以都多謝你邀請我嘅。哦，唔好客氣，唔好客氣。咁其實可能如果真係有朋友仔睇開我哋嘅話咧，已經見過你個樣出現過噶啦。咁就只喺相出現，就未見人影。我哋今日就可以請到阿 Blue 上嚟啦。咁啊，咁首先就譬如講翻你自己個人 IP 啦，HK Numerology 咁樣啦。咁不如你同大家講解下或者介紹下自己個IP 經營緊嘅係乜嘢東西先咧？咁啊，好啊，咁首先回應翻師傅呢個概念先啊，又唔係話唔可以叫師傅嘅，其實稱呼真係冇乜所謂，但係我會習慣叫自己做解讀師啦，因為我自己唔想同任何學生有階級之分，我嘅身份人設就係話我係一個資訊嘅傳承者，咁所以就解讀師算啦，你叫我阿 Blue 或者咩都好，我 OK 嘅 ，Hi 咁都得嘅，係啦，第一樣我做嘅就係生命靈數啦。係。咁我自己即將7月31號第7年啦。咁第一樣接觸嘅玄學術數命理就係話生命靈數，希臘嘅西式嘅。OK，咁可能大家可能都有聽過下生命靈數啦，但係即係譬如話點解我哋結合咗呢一個緣咧？咁咧就基於就係我對生命靈數有興趣，咁所以我有嘗試去買書去睇啦，或者係上網上面去揾資料啦。咁發現譬如喺香港嚟講，真係比較相對少啊，少相關嘅資訊。就算係咧，網頁上面通常都係台灣寫生命靈數多，但係就好面嗰陣啊，即係我哋講緊冰山個面咁樣，可能淨係純粹講1至9就算啦咁樣。咁點樣應用咧？或者係每一個網頁佢寫點樣圈都已經係唔同啦。每一個網頁可能有啲就話啦，我連呢樣又要計，有啲就話我呢樣我唔計咁樣。數字亦都有嘅，1至9以外，有啲可能話11，跟住即係咩22、33啊，咩大師數，即係有好多種東西，好似冇一個整合咁樣。咁所以就即係喺機緣巧合之下啦，咁想去知就梗係自然係會揾啦。咁啊，咦就揾到阿 Blue 哥你嘅 IG，咁跟住之後你見到可以有得學生命靈數，咁我覺得始終我覺得學習嘅東西上面咧，對人就好過對住本書或者係對住個網頁。即係莫論係有幾多門派都好啦，咁或者係邊一派都好啦，咁我覺得至少你一定要係學咗一種系統，你先至有個根基去再睇其他東西嘅。咁所以就即係機緣巧合就認識咗你啦，咁就同你請教呢個何謂生命靈數，係啦，咁獲益良多，咁呢個亦都係令我大開眼界嘅，咁亦都可唔可以話係西方嘅八字咧？你覺得？嗱，生命靈數咁樣講嘅，中式西式佢冇衝突，咁個定位有少少分別。你可以當西洋嘢係偏向一啲嘅人生課題啊，一啲深入嘅心智模型架構去做一啲嘅分析啊咁樣嘅，係講緊一件事我哋做得好做得唔好，感情上順逆，佢個底層原因，我哋叫做用一個 why 去理解一件事，同埋係一個 growth mind 嘅非宿命論嘅。中式咧就偏向有少少框架 under 一個宿命論底下，咁佢嘅重點係 what， 咁所以個定位有啲唔同，一個係 why， 一個係 what， 一個係覺得好多嘢 fix 咗，一個係唔講吉凶，覺得好多嘢可以用自己嘅努力改變到一部分，係咯，或者好簡單，sorry 講多少少，係，譬如一個蘋果跌落嚟，係啦，股市啦，咁中國人就係食得噶喎，食咗佢。係啦，咁西方人見到，點解係向下跌，唔係向上升嘅？佢就會研究啦。咁呢個就係中同西個文化個差異。咁當然兩者絕非絕對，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咁樣。明白明白。
咁譬如你當初你講你第7年啦，將接近係接觸呢個生命靈數。咁當初7年前啊，咁究竟點解會無啦啦會接觸到呢樣嘢咧？ 7年幾之前萍水相逢有個本身唔識嘅人，啊咁佢又教我生命靈數。生命靈數、生命密碼係同一樣嘢嚟嘅，啊咁就學咗啦，學識咗。當然冇而家學到咁專啦，當時都係學咗一個可以攞到出嚟見下人嘅程度嘅時候，咁學咗就幾受歡迎嘅，啲反應好誇張。因為嗰陣時我學完之後，用手寫一個生命靈數嘅連線圖命盤，手寫嘅啫。跟住喺自己嘅啲群組，唔係身心靈群啊，嗰陣冇咁多噶。我自己開咗幾個散工群，係叫人哋俾我做實習。跟住每一朝就有一堆唔識嘅 WhatsApp 叫我幫佢解盤，所以反應咁熱烈嘅時候，我儲 case 儲得好快。咁就我就覺得嗱，其實咁講本身又唔信變信，再加上反應咁熱烈，我覺得係個天個宇宙話俾我知，你可以做。所以我好快就開始收錢啦。開始好快就搞網店。咁同埋唔單止係話網上或者啲群組嘅人幫我做實習，其實我都講多少少啦。以前我做 promoter 嘅，係啦，紅色嗰間拍賣網，藍色嗰間共享充電器，同埋其他嘅公司機構，10年前左右佢啱開始有自己嘅 app 嘅時候，要請 promoter，我就成日喺啲會展啊、公眾地方嗰度做一啲嘅 promotion。咁我就喺度諗啦，除咗幫人哋做 promotion，會唔會都幫自己嘅事業做個 promotion？跟住有時收咗工嗰陣時，星光大道啱啱起咗19年，咁我就夜晚喺星光大道嗰度揾人做實習。係啦，咁所以我儲 case，啲人話：喂，你7年儲大約2萬個 case，係咪吹水㗎？咁其實就係嗰陣時試得好勤力嘅。咁我海邊海旁好好做，我亦都喺新世紀嗰條天橋嗰度擺個檔。咁啲反應又還好啦。咁最緊要就係好多人俾我實習，所以進步得都算係快嘅。咁我就覺得哇，好做喎。咁再加上即係生命靈數，我覺得比較易學。反應熱烈嘅時候就做落去。當然好快地，我都會學埋其他塔羅牌、奇門遁甲、八字、星盤、易經牌。咁暫時都係我識嘅就係呢一堆嘅技術啦。咁呢個 business 就咁慢慢做落去啦。係啦。咁你即係譬如由靈數開始，跟住再接觸其他嘅工具啦，我會叫做係啦，即係術數工具啊成。咁相比之下，咁你會喜歡起手係用咩多咧？嗱，生命靈數去到而家呢一代嘅命盤咧，佢個設計我覺得係有吸引力嘅。咁生命靈數暫時係我嘅主打。係啦，生命靈數其次就係八字咁樣啦。因為有啲客係好驚聽一啲嘅吉凶嘅嘢。咁佢又覺得我想用自己嘅力量改變人生喎。咁咪西式嘅咯。係啦，有啲客就覺得好似中式好啲喎。我中意捉住個時機，精準地做我嘅嘢，好啲喎。咁我咪開個八字俾佢咯。係啦，咁就你可以話生命靈數係一個主打，因為佢係我入行第一樣用嘅術數。咁當然八字都有，我根據個客嘅需要去做。當然有啲客明白就係話，其實兩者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絕非絕對。咁所以不如我宏觀少少，兩個都批埋，可以睇自己嘅大局。因為靈數最用得最開心嘅地方就係我唔需要考究佢嗰個出生嘅時間。咁我基本上就已經係開到一個叫做基本盤，可以睇到性格上面啊。我其實覺得咧，即係學完靈數之後，我覺得靈數呢樣嘢就好似一本嗰啲叫咩menu 咁樣。即係你個人本身個 menu，大概嗰個底子性格上面係咩模樣咁樣。咁但係譬如話，對於即係坊間都會講啦，話靈數愛嚟睇性格就好好啦。咁但係如果係要預測未來或者係人生嘅路向嘅時候，會唔會又難啲入到手咧？即係佢會唔會都提及到呢一方面嘅資訊俾你咧？佢喺未來個路向上嗱，譬如我哋每一個人嘅性格天分都有優點缺點。咁其實我哋咩叫做了解自己個底層成敗啊？人際相處或者其他嘅個底層原因、底層邏輯，就係講緊
知自己有咩缺點，知自己有咩優點，有啲咩優點或者係天賦咧 over 咗嘅個程度，即係我哋係提翻一個人重回正軌。咁其實呢一樣嘢就係喺一個底層原因嗰度話俾你知，你唔好衰呢啲嘢，其實你個人就會更加順㗎啦。因為生命靈數坊間嘅言之就係話，將你生日年月日加晒佢，變成一個數字1至9，冇咁簡單㗎。有連線圖，連線圖咪 show 到大家唔同嘅特質之間嘅相互關係咯。係啦，加埋一齊有咩化學作用啊？有咩缺點啊？其實靈數都有，佢叫做高峰數、挑戰數，係啦，類比為中式嘅大運。咁流年咧就係類比為中式嘅個人流年，但係我哋嘅定位唔係吉凶，係啦。所以你話預測將來嗰一方面，我哋就唔係以斷事為本，但係喺你個性格、心智底層嘅架構嗰度就係話俾你知，我提你有呢啲嘅缺點，呢個時間最好係行呢啲人生課題。你人際上要注意呢啲，你喺個情緒、思想、揮霍、職業嘅表現上，你要注意呢啲；選擇取捨上，你要注意呢啲，或者你借一啲咩人嘅力去幫你。所以佢係喺唔同嘅角度去切入，話俾你知，你將來咁樣係會好啲。所以就係譬如我見到有啲朋友仔可能喺靈數嘅運用上面咧，佢哋好刻意去追入咗八字嗰種觀念入去，好想用靈數都去追翻啲吉凶啊出嚟，咁就可能會叫做用錯力啦，係嘛？係嗱，其實咁講吉凶咧，我哋會間接推斷到，但係我哋就唔係執着於一個斷事嘅精準度，係啦。譬如食傷過重會好容易引起一啲嘅爭執啊，係啦，或者係食傷過重克夫啊，甚至乎嚴重起上嚟有官非啊，其實靈數都睇到嘅。但係我哋就會同你講，你要調節你嘅心境、情緒、性格，係啦，因為譬如3號、5號嘅特質太多嘅話，其實你個人本身點解係一個容易禍從口出嘅人？一個咁樣嘅人，其實投資都會容易失利，錢都會亂揈，唔開心嘅時候都會好容易犯錯。主要就係話你嘅能量失衡，你個能量失衡咗嘅話，其實好多嘢都會事事不順，自己唔開心，仲會傷害到人。咁其實我都會建議一啲方法，點樣揾翻自己嘅定位，平衡翻你嘅能量，制翻住自己，調理你嘅身心狀況。係啦，呢個時間小心呢一樣嘢成為你嘅人生課題。不過你聽我咁樣講，咁樣做跨過到嘅。定位就係即係有一種就係西方始終都係有種就係，即係最尾係點樣都係你隻手可以控制到嘅。你譬如你知道呢個問題，你處唔處理？你唔處理嘅，你咪跟住你劇本行咯。但係如果你去改善或者係盡量提醒自己啦，即係人係好難去改變嘅動物啦。咁但係有時候就係後天你睇你自己去唔去提醒自己啦嚇。咁因為除咗自己之外，冇人幫到，即係冇人可以改變到你嘅。係一定係自己改變自己嘅啫嘛，咁所以就係變咗就係，靈數嗰方面就係俾到個視野俾我哋去睇，就係，我而家有啲乜嘢缺點，我個性格缺點會唔會導致到有某啲，又唔可以話壞事嘅，即係可能話係遇到一啲逆境嘅時候，會產生咗一啲乜嘢嘅情況出嚟咧嚇，會唔會可以調節到咧咁樣？咁但係好啦，咁再講翻就係靈數啦。咁出邊好多人可能就真係學你頭先講啦，唔係淨係加埋一個數字咁簡單，即係成日都會有種講法就係靈數同星座嘅運程又好似啦，因為星座運程就係1年除12啊嘛，咁啊靈數就係將一個人一生就分為9啊嘛，咁呢一個睇法上面有冇啲？即都咁，我成日話好，你都係大包圍㗎啦，1至9任你噏㗎啦，咁啊，會唔會有多啲少少嘅叫做例子啦，或者係一啲嘅補充說明，可以俾大家去認識多啲，就係唔係咁簡單㗎，即係唔係真係9份就算㗎啦。我打個比喻，大家就明㗎啦。好啦，生肖運程或者日柱嘅5行特質。唔可以代表一個人嘅八字嘅，係啦，1/20都冇。星盤星座都唔可以代表星盤嘅1/20嘅，只係一小部分。咁同樣地，生命靈數，你將你嘅生日年月日加晒佢，係啦，
變成1至9，嗯其實都冇佢嘅1/20，呢個叫主名數。主名數係一個最重要嘅核心數字，但係絕對唔係大部分，嗯係一小部分。因為成個連線圖，即係我都會 show 個圖出嚟，就係大家會見到主名數係一個部分，係啦，個數字好多圈圈，3個圈以上。連線圖唔同嘅數字都好多圈喎，佢哋之間係相互關係，制約數。成長嘅經歷令你嘅潛意識有啲咩嘅掣肘挑戰，咁以至到高峰數、挑戰數4個大時間同你有乜關係？流年我哋每一年都有自己嘅功課要做，以至到好多人會問：咁我哋將自己嘅年月日加晒佢，同年同月同日出世嘅人咪一樣？係唔係？完整嘅生命靈數嘅結構係會用埋你出世嗰個英文全名嚟對嘅一啲後期嘅潛能趨向。咁所以成個精密嘅生命靈數架構系統咧，我個人認為睇書難少少參透，真係揾個人教你啦。譬如有冇人聽過咩叫表現數、內驅數、成熟數、業債課題數、週期循環數？佢哋之間點樣套用落去？譬如啲客好尖鋭問你事業咧、感情咧、人際咧、財運咧、健康咧，套唔套用到咧？套用到嘅話，唔同嘅單元佢哋之間佔嘅比重重要性有幾多咧？其實我係覺得要學嘅。咁當然我歡迎大家揾我交流，同埋我勝在有嘅係經驗咯，真係摸到出嚟。生命靈數係我見過咁多套術數系統嘅書嘅資料係比較冇咁齊整嘅。係真係啊！你星盤、人類圖星盤都好多系列嘅書嘅，但係佢都準嘅，啲書講嘅嘢唔混亂嘅。咁人類圖更加係好透明添，塔羅牌更加係好透明添。唯獨是生命靈數80%嘅書就係講1至9嘅特質，跟住佢制約數特登開本書，後天數特登開本書，講高峰挑戰都冇乜書講噶啦，好少噶啦。連線圖好少書講噶啦，連線圖仲要分派別。我嘅優勢係整合到呢一堆嘢，真係俾大家慳翻10至30倍嘅時間去學好呢門術數。係呢個真係真係揾翻嚟嘅東西真係好散亂嘅。咁可能或者係台灣會好啲啊，因為好似台灣靈數都好 hit 嘅，係啦。咁反而喺香港或者係國內就真係冇乜點見，係啊，即係好似始終大家仲係譬如中式嘅都係嗰幾首啦，係嘛？西式嘅真係好停留塔羅啊，跟住之後一嚟咧就已經飛到過去身心靈嗰邊嘅啦，已經係即係可能係靈氣啊，或者係。即係嗰啲比較唔係用工具啊，即係嗰種係可能你要有啲天分啊，或者有啲靈性啊，先至可以運用到嘅東西，係啦。所以就係靈數呢個卡咗呢個點度咧，就好似睇落去只要大家係一個識得閱讀理解嘅人，同埋真係肯花時間落去，都係會學得識嘅東西咯。係，因為其實如果佢哋買本書打開嚟睇，將心比己，我唔係唔 respect 唔同嘅作者，只不過係真係客觀少少，純粹一個平心而論啦。你打開本書，你見到將人嘅生日加晒佢係1至9嘅特質，你好單刀直入咁樣睇得明，你冇諗過佢哋之間會有相互關係嘅。咁即係你如果揾到本書係講 MBTI 嘅，你就會覺得我不如擺睇呢本生命靈數嘅書啦。我記得 MBTI 好過啦，咁就對靈數嘅認知唔夠多，就覺得好表面啫。咁我睇報紙睇星座運程好過啦，唔係嗰樣嘢嚟。係啦，咁其實生命靈數個風口位都未到，都未到，成個熱潮都未到，未夠多人認識佢。連線圖都叫做有啲人識，但係咁多嘢加埋就冇人知原來咁多嘢加埋。係，冇錯。嗱，咁我哋今集咧就先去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之後翻嚟咧，就同阿 Blue 去講下靈數喺譬如一啲有趣嘅經歷啦，或者係應用上面啦。咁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再去講解多啲，去介紹多啲關於靈數去俾大家認識嘅。咁我哋陣間轉頭再翻嚟 ，stay tuned。好，大家話，拜拜。